行記得？我唔撳晒先，撳晒先。介唔介意啊 OK， 冇錯啦，切成一步啦。你嗰行記啊？可唔可以數出嚟啊？好嘢！因為我影唔晒啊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3步。13步。出嚟3分鐘。蛋頭冇專業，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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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蛋頭好專業。搭警察車啊！搭車靜止到好唔好啊？估到啊！唔使再嗌，唔好再嗌，唔好嗌，俾人再嘈2個鐘啦，真係。再嘈真係2個鐘啦。再嘈走咗先，然之後我哋再嘈全世界落車。投訴個督察再同車都冇兩個凳。係咯，佢好惡啊！喂，個督察好惡劣啊，個態度，態度咩服務態度？態度好惡劣啊！我哋有服務，督察好似唔係試水車，試水啊，唔係試水。喂，有冇人打機？有人打啊！有人打。彈機，冇事冇事。冇事，再翻。冇嘢。開幾點？05啦，着晒機㗎啦。我着晒啊，着晒㗎。我未係咪 iPad 未撳啊？有冇未撳？有冇未撳？着晒，我幫手着晒。有冇未撳？有冇未撳？我開車撳，我部機嚟。你着晒機先啦。呢部着。OK，4。OK。冇嘢。一開門又。冇嘢啦。菜三人出多士嘅菜三。真係。其實 OK，你呢部唔好啦。高手啊！喂，你好熱鬧啊！喂，啱啱咧手拉車咧，有人話我知道我知鬧，你落沙落嗰啦，記得啊？我知啦。睇先，開手啦，準備開。準備。喂，我哋更加熱鬧啲啊！我哋更加熱鬧啲。最後10秒啊！好啊，我停啦，可以提咗14分鐘。最後10秒。冇，其實可成班友話可以提咗14秒開車㗎。我成班友話。真係唔好嘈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我費事驚又俾督察。好聲1105開，1105，富貴山有得去馬鞍山咩啊？1105開啊？係啊，呢個而家開車，呢個係臨時巴士站。2號唔係啊，唔係呢個係直喺度嘅。私人屋苑嚟㗎呢度，係私人屋苑。未入，雖然未入伙，但係個總站已經有線㗎，所以我一定訂喺度啊。頭先呢班車。擺杯檸檬茶喺度先，第一陣我點車？擺檸檬茶做乜嘢啊？擺檸檬茶做乜？你擺杯茶做咩？睇下做宣傳。你擺杯屎鴨茶做咩？冇咁嘈，會督察。幾多機啊14、13。而家幾多部機嚟啊？10。擺車頭13，計埋13部。插唔喺度，督察唔喺度落車。都站喺度啊！係啊！好嘢！熱鬧啲啊！我哋更加熱鬧啲。喂，大聲啊！你講咩？係咪即係頭先？你講咩啊？喂，係咪即係頭先？佢嗌真名啊！嗰位啊？係咪即係頭先有？落咗車。係咪好嘢？繼續啦！冇專業，魚蛋頭，冇專業，魚蛋頭，冇專業。唔好嘈，俾司機聽到又。邊個使落車啊？陣間司機聽到會廣播㗎。而要落車停喺度，暫時係用9金。冇專業。邊個？唔好起哄，唔好起哄，之後唔係俾車，之後唔係俾督察鬧，就係俾車長鬧啊！即係我都形容督察，呢隻
係咯，咁撚我做乜撚嘢啫？叫投訴佢啊！係咯。我呢個唔關事啊！要寧靜嘅廣播話。冇啊，平板佢自己有。唔係啊，佢冇講出嚟。雖然係冇講過，但係平板有嘅。有邊個嚟影啊？望下先啦。廣播係咪？聽唔聽到啊？嗱，靜下 ，OK。部平板自身有喎，平板。哇！黐線㗎！哇！你望下，黐線㗎！哇！氣咁高嘅？哇，氣咁高啊！哇！你500零啊？點解簡體係？哇，又係高拍啊！頭先呢個訓練巴士嚟個，屌你老母！個冷氣咧？冇啊，冷氣壞有問題㗎。俾人跌樽啊！我㗎，我㗎。冇啊，兩萬。一定叫。問我車。冷氣，哇，係咩料啊？邊個聽話車啊？多謝。咩料啊？咩料啊？冇人啊！冇嘢。我哋純粹依家係好熱鬧啊！冇打交啊！我哋純粹玩下啫，冇嘢。玩下啫嘛，係咪先？太爽玩到啦！啲健康身體跑步嘅有益身心，仲要可以有鍛鍊追巴士嘅能力，非常之有。頭髮超飄啊！喂，大家注意，魚蛋頭屋企。安達村正達樓，觀塘安達村正達樓。聽日又有新事喎，係啊，19號喎，5點半喎，嚟唔到就5點半我嚟唔到，我嚟唔到佢係鴨屎香檸檬茶。我而家可以係我喺觀塘喺觀塘。即係就算嚟觀塘咧，你去嗰度咧都係，因為你可以1、3間期間咧，你都係落車上買嘢飲去得。都係要行啦。你一係行一係有錢嘅我拖的士咯。係咯，如果你真係好似啲係啦，你要4點幾開始準備出行，先至5點半。你成日咧用暴力要求成日。上次咧，唔係啊，上次阿魚蛋頭咧，佢搞破壞咧，係咪啊？你3、4點出。我最後落車買嘢飲，搭蛇。喂，然之後咧，阿魚蛋頭咧，848咧，得爆我車啊！咩爆我車啊？848喺度呃人錢㗎，魚蛋頭。聽日係咪啊？19號嘛。佢呃人錢啊！5點半。我可以去魚蛋頭呃人錢啊！佢呃人，我可以去9巴黎啲錢。哦。然後佢買條車用支付寶。我唔要，我聽日。聽晚我3點半至4點，我直接喺樓下搭的士飛落去觀塘上埋山，俾埋我大嚿1000銀俾佢，佢一定可以上埋去。call Uber 咁快，call Uber。係啊 ，call Uber 咯。唔使等巴士啊嘛，巴士你15分鐘。我真係15分。佢啱先發嗰個，你未加入呢個群組嘅？係咪星期幾啊？幾點鐘啊？你未加呢個群組嘅？啊？咩話？你啊，啱先發嗰個嘅，咪加咗啦。幾多號啊？我到時翻去再加，翻去再加。啊好。到大家幾點鐘啊11點2。唔知啊。哇！邊個部 iPad 卡好正啊？我識啊。啱啱咧，手扶車咧，藍色衫咧，觀塘9號。你同我 say 個 hi 啊？冇錯啊！我屌你548嗰個你嚟㗎？我車去到喎。 548嗰個你嚟㗎？我嚟㗎。 91人嚟到486啊！我嚟㗎。專業。我車19號我去加咩？加19號去我可能咧，即係可能頭有人要影車頭。冇喺上，冇喺上。可能我哋大學 HS 咧，我加通。我哋聽日坐的士。我叫我老豆送我去。我聽你去19號。我聽日去唔去啊？可能坐的士。我叫我老豆送埋我車去啊！我哋去觀塘坐的士。叫個 van 有錢使啊！我哋有去到。唔係 Google 咧。會19嘅。係。我叫我老豆揸住車，我就2點嘅頭。我叫
個新都係啊 A 啲或者 B 啲。你反而希頓咧會好快到嗰個即係聽日嗰個安達臣路。點行到上去啊？你住安泰村嘛？咁你咁你咁點行啊？要喺安秀公園嗰條科電梯上去啊？咁你咪上咯，照上啦你，唔使。喂，你聽日嚟安秀路落車。魚蛋可能會定佢嚟啊？佢叫緊係西貢區嚟㗎，可能咧，我去唔到聽日。哇！呢個班真係好叫得車。點頭係講啲咩嘅？咩啊？19號啊！我哋幾耐坐一收啊？你知首先一望咧，做乜鬼啊？寫乜堂教做咩啊？咁樣。坐的士好貴啊！唔係即係成個街旺巴真係旺巴真係。想問魚蛋頭咧，你108嗰個咧？我今日星期1幾點鐘啊？頭啊！全部唔使講啦，我記住記住嗰條友。嗰班韓國啊，要我哋咧講太大聲。喂，有冇人去做268㗎？轉頭首航係咁㗎。有冇人做268㗎？係咪中環啊？嚇？唔係，抌地抌地係咪啊？毀壞沙士喎你，哦，刑事毀壞。抌地喎。有冇人做啊？有冇人做啊？賠錢。有冇人去啊？去啊，不如去啊！今日全班頭。OK，唔做蛇啊，唔做蛇啦。喺邊度嚟啊？有波路。邊度嚟啊？大欖隧道得唔得？元朗。有波路爆。開邊啊？大欖啊，上水啊，大欖。哦，咁上路嗰個係嘛？係啊，你去冇啊？268或者差啊？唔係琴日首航咩？琴日首航冇去啊嘛，今日揀第2轉啊嘛。全班入翻。喂，上公路啦！喂，跑公路啊，係咪？準備考公路。但係我仲要去中環嗰個喎，我哋去唔切元朗嗰個喎，係咯。又或者我哋去大部分先再去。我哋大部分派員都要成村人去中環喎。係啊，成村人一齊搭鐵去中環㗎啦，先到中環再遊波路好唔好？好啊，我贊成。你去唔去啊？去邊啊？遊波路或者中環一齊。唔知佢去唔去？喂，邊個今日去遊波路嘅舉手？去邊啊？遊波路。搭9波。遊波路。今日全單程喎。有冇人去啊？咩船啊？有76咯。268全單程。全單啊！76一部單一部雙。喂，遊巴路好啊！嗰度好隔涉㗎喎，就話係啊，咁就咧好啊，好近錦繡花園自由團路。係啊，好近㗎。好啊，喂，即係喂，石崗嗰邊喎。係咪新田啊？喂，石崗軍營嗰邊喎。元朗。唔去嗰邊啊？喂，喺石崗軍營，我哋入去打仗嗰陣。我哋你話去元朗啊，喺石崗嗰邊定軍營嗰邊？我哋軍營啊！去石崗打仗打 J 啫。食花生。攞樣嘢啊！魚蛋頭喺石崗同人哋搞基，大佬話，同陌生女波嘅。魚蛋頭咧，唔係咁摸咗。佢打你啊！去元朗啊！我哋佢打你啊！佢打你啊！我睇下我講我啫，好串啊你！喂，大家不如去埋中環，跟住再去元朗啊！好啊！可以咗啦。係咪268啊？係啊，佢拍咗，但係蔡圈佢咪去咗喎。冇，其實個人覺得咧，差佬好似唔使喎，因為我哋去中環嚟㗎嘛，然之後再去。但係我差佬好似 MC 嚟喎。係啊，中環有元朗啊！睇到頭先。聽我講，中環有968或者963。係唔係啊？中環又或者可以中環咧，首航完去尖沙咀啊嘛，跟住可以去翻尖東，再坐翻屯馬線落去咪得咯。係咯。好，贊成。你最後搭乜車落中環咧？ A 座有公共運輸交匯處坐啊嘛。好啊嘛。最後搭乜車落中環？喂，最後搭乜車落中環㗎？東鐵咯，咁簡單。我屌，搭東鐵唔好東鐵，搭東鐵落去成街沙田，坐東鐵落金鐘轉港島落中環，咪就係咯。係咪？跟住首航呢207落西隧轉車站轉咗站。你有冇試過？坐屯馬線搭荃灣。呢個冇喎。但係荃灣冇咁多人，荃灣冇咁多人睇，我就但係佢話免，喂，但係佢話已經 H 嗰個已經開篷巴士首航咗咯喎。
一早啊，一早冇走咗啦，11點喎。唔緊要，佢尾班車係5點幾嘅，我哋仲有時間。大咗坑好似係，廣東唔係開咗2班車咩？又見到中環開盤嗰陣時好似有兩套啊嘛，係咪啊？應該都係咁開㗎啦，今日。全晚開通，真係啱興奮，為佢首班車好唔愉快，要入去。而家 HFS 12分㗎，12分㗎 HFS。喺邊度開？中環咯。中環嗰個開成班數真係偏升，分有2個啊！我點知啊？你真係加零 X 落去都得嘅，其實。真係 H 嗰個條坑啊！係啊 ，H 嗰度。我哋唔係媽媽，我哋媽媽。今日仲有人搭 H？咁我哋爭啲時間去中環。免費 H 啊！好記者啊！跟住有冇人真係搭頭等啊？搭你老母啊！搭你老母頭等啊！梅田仲更加嘈。我搭東鐵一向上來搭頭等嘅喎。東鐵上我同你講啊，上次咧上文落山路咧，我哋咁熟。唔係我話上來搭，我搭頭等啊。420啊！東鐵我上來搭頭等啊。我就落山路咧有2架死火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。一架79，一架 B8，兩架死火。係啊，好似話 B8 馬鞍山有，哇！好似話 B8 馬鞍山有鐵架，我扮4啊4係咯，反牌啊！喂，高馬前火喂，高馬前火啊！580，580。西河嗰個。喂呀！俾先走黐住咗啊！食啦你天狗，屌你老母！你個4仔冇用我愛車啊？水牛，呢個3車嚟㗎。先9空獎。喂，佢冇用我愛車啊！打9好嘅，嗰個中國製假錢機鐵衫。通常邊我冇用我愛車，我即刻隨時會打呢個電話。打啦打 JJ 啊！打飛機。講完打飛機嚟。係喎，越講越鹹濕喎。哎呀，越講越鹹濕啦！我出完出之後，全世界俾人 ban 嘅。邊個冇用千九即刻同你搞？喂，聽住，邊個冇用先？我同你隻抽。好。咩隻抽啊？抽啊！我哋。醒我就同你隻抽。係啊，冇用小千九嘛。冇搞啦，點撚知你愛車嚟㗎？亦知道都都話先有嘢先啊！我中意千九嘅。不如我哋真係時間去中環求其買啲嘢食先啦。我啲係嗱，識咗我咁耐嘅人咧，都知道我中意千九啊！明知我中意千九，你仲好意思話啊？佢叫你唔想問下呢個人，我係咪中意千九啊？係啊，佢中意試 swing 咯，佢都中意千九嘅，係咪啊？佢都中意千九。係啊，我中意打千九，我成日都搭馬士㗎，我成日都搭全馬士。千九，加九咧！香港羅志山恒生大學，會水，老豆啊！羅志三嘅新聞與傳播係。羅志山係我老公。好多冇機錄住晒音啊！多次出完速俾人 ban 啊，真係攬住羅志身份啦！你識佢啊？錄晒音就塞時咪得咯，攬住羅志身份。咩啊？好似就係我係大家聽唔聽到啊？佢講咩啊？佢話羅志山係。老大啊！你應該老婆先。咁咪 HFS 唔係咯，越講越合適啊！冇所謂嘅，我係 HFS 㗎嘛，我自己做阿哥咪得咯，你唔同我鬥啊？我自己鬥。係啊，點解啊？大哥，做咩？我做咩影佢做咩啊？唔好啊，鬧你食花生啦！花生啊，我老公啊，我遮住個 cam 啊！
三啊羅。喂！死緊啦！你真係食屎狗！阿 Sir， 唔係冇人咁鐘啊！有人玩鐘啊，飛站！全部人睇住佢撳啊！邊個撳啊？邊個在玩鐘嘅？我都玩鐘啊！我再講一次，邊個玩鐘我就同佢隻抽。除咗除褲打屎忽。玩鐘嗰個咧，咧喺沙田站頭瞓。幾時啊？不嚟手學啊！有啊！阿魚蛋頭咧，阿魚蛋頭喺巴士話老婆啊，我愛你啊老婆。魚蛋頭咧係俾錢咧，逐個抌。喂！咁我今年咯，玩嘛係啊！魚蛋頭警察隻抽啊！睇廣播。阿超，哇 ！ABC 訓練巴士。魚蛋頭係叫魚蛋頭喺度，叫魚蛋頭。睇中文。喂，望下，好真係嘈啊！個正字咧係簡體字，俾人睇清楚。然後我出車，是我的戀愛，而我有個秘密亦無害，來日飛馳青海，即不知道無法講開。哇！哎呀，真係勁爆喎！鐵架。你睇住邊個仲我喺公廁69000同埋9309中炸咯！揾日我 book 個場去唱 K 啊！哇！乜大總就都食咗斬啦！都食咗啦！到3年市中心，開車，撳落車啦！冇啊！同埋公廁69000嚟嘅夜晚。唔係啊，我哋全部人喺西市中心落㗎，快女落車！全部人都喺呢度落啊嘛，唔係咩？係啊嘛，除咗個司機咯，總站啊，司機都要落㗎。哇！你做乜嘢啊？哎呀，唔好踩我腳啊！踩嚟腳呢啲啊！識跪啊！屌，識跪啊！西沙公坡，西沙車，西沙。西沙高攀垃圾。我一108出席。方榮軒，冇專業。喂，嗰架新嗰架大菠蘿好似。咩大菠蘿？邊個大菠蘿？好似有架200嘅，好似係喎嗰個。哦係喎。798喎，798。西沙高攀萬歲！萬歲！有菠蘿冇好聽，而且菠蘿紋。頭先咪影咗咯，你而家落車影多次108嗰個啦，你死肥豬隻，我先我喺度查，我收聲啦你。邊個打你啊？用衰衰邊個打你啊？喂，由邊個打你啊？邊個打你啊？條車喺嗰度，唔會啊！唔得，冇乜啊，石生，快啲擺啊！開閘半，有機，攞翻機。
埋站，佢呢度落，呢度落，喂，咪咯，咪咯，咪咯，走前邊，走前邊，坐呢先，坐呢先，坐低先，坐低先。佢前面唔夠位㗎，扶實，扶實，扶實，好嘢！嚟緊冇啊喂，嚟緊啊！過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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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唔該，唔該，唔該，邊個嘅？